各位朋友，要照顧一位老人家咧，本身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咁如果老人家咧仲係患有腦退化症咧，就更加辛苦啦。咁今日咧，我就請到我個好朋友鄺士輝先生 Philip 咧，同我哋講一講咧，你照顧你媽咪係一個腦退化症嘅病人咧，好多年咧，你個經歷，我知你係一位天主教徒。咁喺嗰個路途入邊咧，嗰個宗教咧係有一個咩嘅角色嘅？或者我哋從一啲基本講起啦，就係可唔可以講下你媽咪同你嘅關係呢？我媽咪咧大概去到80歲左右咧，就開始發覺有啲腦退化嘅跡象，即係一陣又唔記得帶鎖匙啊，唔記得帶銀包啊，講嘢又重複啊，成啦咁。有啲咁嘅跡象嘅時候咧，咁我話帶佢去睇呢個醫生啦咁。經過檢查之後咧，就發覺真係開始有啲腦退化啦。咁嗰陣時咧就係2011年。咁我媽咪咧就不嬲都係獨居嘅，咁就覺得可能唔係太適合啦。咁所以我咧就邀請佢咧，不如咧你同我住啦咁。因為我嗰陣時咧就亦都已經退休。咁我亦都有工人姐姐啦，係幫手。咁佢初時咧就都幾大抗拒嘅，因為佢不嬲都係自己住啦。咁但係後尾經過一段時間咧說服咧，咁佢都同意嚇。咁啊過咗嚟同我住。如是者咧都好幾年啦。咁雖然佢有食呢個藥物啦，咁但係咧都係個情況咧都係越嚟越差嘅。即係比方唔識路啦，講嘢又越嚟越詞不達意啦，睇唔明啲嘢啦，又聽唔明啲嘢啦，咁樣樣，咁亦都唔敢自己出街啦，要照顧啊咁。慢慢咧，亦都開始有啲幻覺啊、幻聽啊等等，行動咧亦都係開始冇咁穩陣啦。咁所以咧，我都越嚟越擔心。都經過咗好幾年嘅時候咧，雖然我成日想去即係轉好啲咧，咁所以都俾自己咧都相當大嘅壓力嚇。咁啊情緒開始咧都轉差一啲。咁經過一段時間裏面咧，都有成7-8年啦，同我住咗，即係我自己個情緒咧都去到臨界點啦嚇。同啲家人咧商量之後咧，都係要即係去安老院嗰度咧，有足夠嘅人手咧去照顧嚇。因為尤其夜晚嘅時候咧，就即係更加走嚟走去啊，咁所以好難兼顧到。咁所以商量之後咧，就揾咗一間 NGO 啦，相當大嘅老人院啦，安排佢入住啦。咁佢入住咗之後咧，情況咧依然一路差啦。去到住咗大概2-3年之後咧，吞煙咧都開始有啲困難，所以要轉食午餐啊，行動方面咧亦都越嚟越唔穩陣啊，有時會跌倒啊咁樣樣。到咁上緊嘅時候咧，亦都要安排坐大班椅嘅所謂，即係話咧約束冇咁容易俾佢可以自由咁行啦。咁直至到去到今年年初嘅時候咧，咁佢都亦都離開咗我哋啦。咁前後住咗安老院咧都住咗5年，咁所以由佢開始確診，去到佢返天家咧，總共都有成14年嘅。咁即係其實係一個好漫長嘅時間。最壞嘅地方就係咧，你一路睇住一個你好愛嘅人咧 deteriorate 啦，甚至去到晚期，我都知 Auntie 即係幾嚴重啊嚇。喺呢段日子特別係晚期去到好難處理嘅時候咧，你面對嘅情緒壓力有幾大咧？同埋宗教咧幫唔幫到你咧？係有好大壓力㗎，因為咧係當然自己想盡自己力啦，希望佢好一啲啦，或者希望去減慢佢嗰個退化啦咁。咁所以咧就壓力方面係去到一個情緒上嘅影響。咁但係咧喺照顧嘅過程裏面咧，我自己都時時會做反省嘅，即係人生老化，既然係人生必經嘅階段，係咪老化亦都有佢老化嘅價值咧？咁而我作為照顧者，係要照顧一個退化嘅一個慢慢衰老嘅人。咁呢個既然係必然嘅階段，咁作為照顧者，亦都應該有佢嘅價值㗎，係咪？咁喺呢方面咧，我都會作一啲反省嘅。咁喺信仰方面咧，我喺呢方面咧係俾到我一啲好大嘅幫助嘅。
咁尤其咧喺呢方面咧，我確立咗咧有2個比較主要嘅信念。第一咧就係咧，我覺得咧生命咧係上天嘅恩賜，即係話個生命去到老年嘅階段嘅時候咧，應該亦都有佢嘅價值嘅。因為如果呢個係上天俾佢嘅生命嘅話咧，呢個唔會係一個冇價值嘅階段。第二咧就係咧，照顧者既然係咁嘅時候咧，我亦都應該係有接受呢一個咁嘅階段嘅時候。咁我哋有2個主要嘅信念就係話，生命係咁咯。咁而第二就係佢係天主嘅子女嚟噶嘛。咁就算佢係去到呢個年紀大或者退化，天主覺得佢係仔女，天主會愛佢噶嘛。咁即係話佢亦都係值得愛嘅。咁所以我作為呢個照顧佢嘅時候，我係咪應該都睇到呢個照顧嘅價值喺呢度咧？咁所以需要反省咧，就係被照顧或者作為照顧者或者晚年嘅生命嘅價值。咁喺呢方面咧，如果我哋揾到一個正面嘅價值嘅時候，咁係咪我俾到自己亦都有呢個動力咧去照顧佢咧？咁我睇你幫我寫嗰篇文咧，你曾經做過一個 quote 嘅，我覺得好好嘅，就係《若望一書》咧咁樣描述嘅。天主是愛，那存留在愛內的，就存留在天主內，天主也存留在他內。那愛天主的，也該愛自己的弟兄。係啊，愛係好重要嘅，即係愛就係呢個生命嘅價值，俾到我有呢個力量咧，去繼續去照顧佢啦。喺另一個角度咧，我就覺得好多時咧，我面對一啲照顧腦退化症嘅父母啦，或者照顧病人嘅照顧者啦，佢哋有一關咧，我覺得係難過嘅，就係佢哋覺得唔應該。譬如話，佢覺得被照顧嗰個病人係一個好好嘅人啦，唔應該所謂淪落到一個咁嘅局面，又或者佢覺得自己都係一個好好嘅人咧，即係亦唔應該即係有咁嘅厄運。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如果係能夠接受係天主嘅安排啦，或者係有愛咧，呢個唔應該咧就冇咁強烈。你覺得生老病死係應該嘅，你係佢個仔女，由你出世嗰日咧，即係冇乜理由白頭人送黑頭人，所以你有一日要去照顧佢，而個過程即係唔 pleasant， 其實都係應該嘅。咁樣我覺得咧，嗰個人能夠接受唔係唔應該咧，就會舒服好多。我哋首先要睇到我被照顧嗰個人咧，都係天主嘅子女，係天主所愛噶嘛。咁即係話佢係值得被愛噶嘛。咁而我哋係以愛心去為佢服務啊嘛。咁所以咧，愛心同服務咧係結埋喺一齊嘅。咁我哋做嘅時候咧，就有嗰個價值啦。因為我哋睇生命咧係睇愛做中心噶嘛。生命嘅幸福係喺愛嗰度做中心嘅。咁如果我哋喺照顧嘅時候有愛心，被照顧嗰個人亦都感受到我愛嘅時候，咁大家咪產生咗一個互動咯。喺呢個互動裏面，佢未感受到愛，我亦都感受到呢個愛咯。咁所以就唔會覺得係一個唔應該，因為我哋同時產生緊一個幸福感啊嘛。呢個幸福感就喺雙方嘅關係裏面咧去產生㗎嘛。正如我哋係初生嘅 BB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被照顧，媽咪都好痛苦啊！即係又唔識去廁所，又唔識食，係嘛？咁其實即係佢當年照顧你都係出於愛心。咁即係到一個生命嘅循環，到咗佢老咗，你照顧佢，亦都係出於愛心。當然即係如果好細微咁 argue 咧，就係照顧細路仔係 pleasant 啲嘅，因為佢越嚟越大，佢會越嚟越好。但係照顧老人家咧，真係越嚟越差嘅。
即係面對呢個實實際際嘅磨練啦。雖然你有頭先嘅分析，知道愛，知道服務咧，但係依然係會有痛苦嘅。咁喺嗰啲時候，你會諗起啲乜嘢嘢？聖經上面有啲咩嘢係去幫到你嘅咧？我哋會覺得呢個係痛係麻煩，不過未必係苦。因為如果我哋覺得我哋呢個照顧係產生愛，呢個天主俾咗我呢個恩寵呢個能力去照顧嘅時候呢，我哋感覺到呢個係使命嘅時候呢，咁就唔一定覺得係有被逼嗰個苦況。我哋覺得呢個係一個上天俾我嘅使命同責任嘅時候，佢俾咗呢個恩寵我，俾咗呢個資源我嘅時候呢，咁我就可以去服務佢，使到被照顧者呢同時感受到我嘅愛。我所以成日都會覺得呢個係一個相互嘅關係，喺關係裏面呢，我哋感受到愛，感受到呢個幸福咯。我見到你寫咗喺個筆記做基督的愛咧，催逼着我。喺你唔痛苦嘅時候咧，你都有佢嘅支持。我哋好多時會話咧，我哋有痛苦嘅時候咧，呢個係一個上天俾我嘅磨練嚟嘅。喺聖經都話磨練生忍耐，忍耐生老練，老練生望德，望德不使人蒙羞嘅。咁喺呢個磨練裏面，其實使我哋更加去依靠上天俾我嘅力量咧，去服務啦嚇，服務被照顧者，即係我媽咪啦。咁我媽咪嘅時候，佢亦都會感受到我對佢嘅愛嘅時候咧，咁大家都產生咗呢個好嘅情感。其實係一個一路向上嘅一樣嘢嚟嘅。信仰俾我哋最大嘅能力咧，就係俾我哋唔單止係淨係睇表面上好麻煩啊，去一啲負面嘅嘢。信仰俾我哋最大嘅力量咧，係能夠使我哋轉念，去轉變我哋嘅睇法，提升我哋嘅睇法。即係話咧，我哋唔係淨係睇呢個咁辛苦嘅感覺，而係咧睇到我哋嘅情感，睇到愛，喺愛裏面咧感受嗰個幸福，呢個先能夠信仰俾我哋嘅力量。即係用英文嚟講咧，就係 transformation 啦，即係轉化，將一啲好負面、好 negative 嘅嘢咧，就轉去一啲正面 positive 嘅嘢。我哋會更加用另外一個字咧 transcend 提升嘅，唔單止轉，我哋提升咗我哋對一啲負面嘅嘢嘅一啲嘅睇法嚇。所以信仰俾到我哋咧，重新將我哋嘅生命咧擺翻喺我哋生命嘅中心，我哋愛嗰度，愛產生個幸福。我哋唔單止淨係睇一啲好表面嘅一啲嘅感覺，而係我哋睇深一啲嗰個感情。即係話喺我媽咪或者被照顧者衰老嘅時候，佢面上嘅表現嘅唔單止係佢嘅痛苦，係表現到佢過往嘅經歷，佢嘅成就。我哋睇深一啲。喺親情裏面咧，去睇深一啲嘅時候咧，我哋就會領會到嗰個感覺嘅。講到呢個情緒咧，即係負面同正面啦，我就會諗起，其實都係面對死亡啦，即係呢一個腦退化症終極嘅。我諗起嘅負面情緒咧，就係都有恐懼啦，分離嘅恐懼啦，同埋有時父母一日在世，我哋都覺得我哋好後生。但如果佢都離世咧，你都覺得自己都開始幾 directly 面對死亡，即係會諗到自己啦，因為我哋之前唔係好諗嘅，咁變咗呢個 fear for death 啦，對死亡嘅恐懼係一個好負面嘅情緒。咁我亦都覺得，就算腦退化症嘅人咧，可能某一些咧，其實佢都仲有對死亡嘅恐懼，即係我唔知 medically 係點啦，但係都係 fear 冇安全感啦嚇。即係喺你同你媽咪嗰個關係入邊咧，你自己點樣面對 fear？ 如果佢有 fear， 你點樣幫佢咧？其實咧，當然啦，我媽咪咧已經去到腦退化嘅階段咧，佢諗唔到呢啲咧，
係咁抽象嘅嘢嘅，反而調轉嚟講咧，係照顧者，即係我啦，或者我嘅兄弟啦，係對呢方面咧係感受深一啲嘅，即係佢已經係對一啲抽象嘅嘢冇咗感覺。信仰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心法，即係話我哋睇生命咧，唔係淨係睇表面嘅嘢。上天俾我哋生命有長有短，但係上天俾我哋恩寵係想我哋利用佢俾我哋嘅恩寵咧，好好去活出呢個生命。點樣活出呢個生命咧？就係活出喺我哋人與人之間，或者上天同我哋之間愛嘅關係嘅生命。因為愛產生到幸福，佢俾我時間長就時間長啦，時間短就時間短啦。咁我哋睇死亡咧係我哋走向天家啊嘛，上天咧係愛嘅根源，愛嘅終極。咁我哋同佢一個去天家嘅一個結合，即係話去到一個圓滿嘅愛嘅結合。咁驚咩咧？咁所以聖經話咧，愛驅除恐懼嘅。如果大家有咁嘅信仰信念嘅時候咧，就唔會懼怕死亡或者痛苦。問下 Auntie 同你係咪一樣天主教信仰咧？喺個關係入邊點樣咧？佢就唔係嘅，但係唔緊要嘅，即係喺佢去到腦退化嘅時候咧，佢亦都冇咗呢個意識咧。但係對我嚟講，呢個唔重要嘅。我睇佢或者任何嘅冇信仰嘅被照顧者咧，我哋睇佢都係天主嘅子女，都係值得天主所愛嘅。咁所以我哋睇，我哋都屬於同一個家庭。我哋有信仰嘅人睇，所有嘅人都係屬於上天嘅子女，都係基督身體嘅一部分。所以佢有困難嘅時候，喺我哋嘅肢體裏面有困難，身體嘅其他都去關心佢咯。所有嘅人都係上天嘅子女，都係一家。你睇14年入邊咧，可唔可以 recall 自己最氣餒、最沮喪嘅日子，同埋點樣又 come out 咧？嗱，有兩個階段咧。第一個咧就係佢同我住嗰7-8年啦嚇，我同佢關係幾密啲，我盡量想做到最好啦。咁但係去到咁上緊嘅時候咧，佢需要一啲更加全面嘅照顧，尤其喺晚上啦嚇。咁我真係做唔到啦。當佢要送佢入安老院嘅時候咧，係有啲唔捨得，因為冇咗咁密切嘅親情嘅照顧嚇。就算同樣嘅餵食，安老院嘅姐姐餵佢同我餵佢梗係有唔同啦，因為我有個親情喺度啊嘛，係多咗個情感喺度啊嘛。但係冇辦法啦，即係因為真係自己都去到一個臨界點，否則我精神情緒都會崩潰嚇。咁第二個階段咧就係送咗安老院嘅時候咧，咁啱咧就係呢個新冠肺炎。安老院方面咧，當然係理解到佢哋有呢個嘅要求啦，又禁止探訪啊，又限制探訪等等咧。雖然佢哋有所謂視像幫手，但係我媽咪已經去到腦退化階段，視像係佢感受唔到嘢嘅，所以喺嗰段時間咧係唔能夠探佢，面對緊一個比較難過嘅階段嘅，只能夠自己係盡量做到最好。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只能夠交託，即係我哋好多時咧就自己盡咗自己嘅力嘅時候咧，我哋交託上天。呢個交託唔單止係交託我照顧嘅服務，而亦都將佢嘅生命交託俾上天。我哋相信上天自會照料，用咁嘅方式減低自己嗰個嘅壓力嚇。咁咪亦都係信仰嘅一部分。訪問過不同嘅嘉賓咧，不同嘅宗教，我都不其然覺得，如果係有宗教有交託咧，係好啲嘅。我都覺得係都有一啲信仰嘅力量嘅。咁因為我哋頭先講過啦，我哋會相信，如果呢個上天俾我嘅使命去照顧我媽咪，我哋相信上天一定俾足夠嘅恩寵同埋嘅能力俾我，亦都會俾足夠嘅天使我去做希望做到嘅嘢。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謂聖神嘅力量。咁令至亦都有熱切嘅祈禱啦，祈禱嘅力量啦，都俾我有足夠嘅意志咧去做
我認為上天俾我做要照顧嘅工作。可唔可以講多啲祈禱咧？祈禱咧需要一啲時間咧，或者一啲去練習，或者一啲深度嘅。咁我諗好難咧喺簡單咁樣咧幾句咧去講一啲祈禱。祈禱係我哋同上天嘅一個溝通啦，即係話喺呢個狀況之下咧，我將我照顧嘅能力，我將我嘅限制，我將我媽咪嘅生命或者佢嘅感受咧，我去交託俾上天，將我嘅困難同佢傾談。呢個咧就係祈禱我哋想做嘅嘢。記得你曾經同我講過咧，去到最唔好睇嗰個 part 咧，好難頂嗰個 part，你就話要理解同埋學會欣賞。我嘅反應咧，我就覺得理解係好容易嘅，即係你理解佢今日變到一個完全你唔認識嘅人咧，因為不嬲佢係一個即係好有智慧、好溫文爾雅，到今日咧係完全即係唔同晒嘅。即係我有朋友咧，因為係接受唔到呢樣嘢，成日喊嘅。即係佢個爸爸，即係以前係好對佢溫柔到不得了咧，後來就即係有一啲好不合理嘅指責或者乜嘢嘢。咁所以咧，我啊覺得佢病啊嘛，佢都唔想嘅。即係呢啲其實好有生理上嘅解釋，但係即係我覺得欣賞就真係好難咯。我覺得只可以理解同埋接受咯。喺我哋宗教上或者信仰上咧嘅一啲靈修嘅一啲嘅操練嚟嘅，我哋需要學習唔單止欣賞一啲事物、一啲靚嘅嘢，我哋需要欣賞咧人嘅經歷。當一個人去到一個老年嘅時候，樣貌啊、脾氣啊、性格啊、身體嘅外在啊衰老咧，我哋需要以一個信仰，我哋叫愛嘅眼光咧，我哋或者講咧，戴咗愛嘅有色眼鏡咧，去嘗試去欣賞呢個操練。呢個欣賞係包括咩咧？係包括我哋見到佢嘅面容，就算佢衰退嘅身體，我哋睇到佢過往嘅經歷苦與樂。當我睇到佢嘅時候，我回憶起佢對我嘅愛嚇，由細至大，因為就有呢個親情啦。呢個親情會幫助我去欣賞。我叫呢個咧叫 art of caring。即係照顧嘅藝術，就算喺佢面上嘅皺紋裏面咧，都睇到佢歲月嘅痕跡，睇到佢綻放佢過往對我嘅關懷。喺咁嘅狀況嘅時候咧，信仰就能夠幫我咧睇深一啲，提升個視野。剛才我所謂個 transcend 就係使你提升，唔單止好似平面咁睇，而係深入睇深一啲，用感情、感性嘅眼光去睇。所以點解我成日覺得咧，喺老年嘅時候咧，我哋需要咧用情去生活。所以當我照顧媽咪嘅時候，我成日都話啦，想預備老年最好就係照顧老年。咁嘅時候咧，你就會明白老年所面對嘅狀況，同埋點樣將好似向下衰老嘅狀況點樣睇到向上咧？我哋必須要睇到向上，先至俾到自己有一個動力，一個唔單止生存，亦都照顧人哋嘅動力。所以去到晚年嘅時候，唔係淨係衰老啲嘢退嘅，而係個感性個我哋叫做靈性嘅生命咧，係可以向上嘅。呢個我哋如果能夠睇得通，或者喺照顧嘅過程裏面，我哋睇到呢一樣嘢咧，先至俾到我哋向上嘅力量。同意咧，即係你去照顧一個人咧，就係對自己年老最好嘅準備。譬如我覺得實際啲嚟講咧，我哋理解佢一個不合理嘅行為啦，嚇，即係有時就即係牢牢咁樣用愛咧，就係去無限咁要求對方作為一個被照顧者咧，都有啲
啟悟嘅，即係有啲嘢如果自己仲明嘅時候，唔好叫人哋咁難受啦。對照顧者或者被照顧者咧，最重要咧係需要有一個接受嘅心態。如果被照顧者話我係接受人哋對我嘅關心，人哋對我嘅服務咧，呢個係對自己係一個愛嘅感覺嚟嘅。所以愛唔一定係淨係俾人哋，即係照顧人哋，固之然我哋一個愛心嘅服務啦。但係去到老年嘅時候，我哋接受人哋嘅愛，欣賞人哋嘅愛，喺相互嘅關係裏面咧，產生到幸福感。因為幸福係喺雙方嘅，唔係淨係自己匿埋，係喺兩個都能夠施與受雙方嘅感覺。所以我哋睇老年嘅時候咧，我哋會叫呢個做一個相互嘅依賴 ，life 嘅 interdependence， 即係大家嘅互動裏面咧，係產生愛、產生個幸福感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去到咁嘅階段，喺呢個階段照顧人嘅時候，當我年老嘅時候咧，我亦都容易啲去感受呢樣嘢，或者接受自己老年嘅階段。智慧咧，其實真係應該早啲去 acquire 嘅，所以我覺得生死教育好緊要。其實發生喺自己身上嗰時，其實冇時間去學習嘅，係回應嘅，係反應嘅。咁唔係人人都咁能夠反應得好嘅。譬如我而家一路同你傾咧，我同你好多年都傾過好多次偈，我依然有新嘅嘢學到嘅。頭先講嗰個接受咧，可能我早年嘅接受係一個 practical 或者 rational 嘅接受，但係我而家同你一路傾咧，我覺得係有個 spiritual dimension， 一個靈性上嘅接受，即係我唔係咁負面，就係話人老咗係咁噶啦，你出世嗰時你已經碌咗呢張 credit card 係咪啊？佢帶你一定要回饋佢，而係你應該覺得喺整個人生嘅意義咧，應該積極啲嘅，唔係個 practical dimension， 而係仲有個 spiritual dimension。俾我哋嘅一個啟示咧，就係咧，出世嘅時候 BB 仔係依靠父母啦。去到中年嘅時候咧，我哋又學自立啦。去到老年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又要依靠翻人哋嘅。咁我哋必須要接受呢一個生命嘅循環。喺呢個生命嘅循環裏面，我哋睇到去到老年嘅時候咧，我哋係上天俾我哋去回歸翻內心，回歸翻去生活得慢一啲，就係去一個靈性上嘅生命嘅角度，即係話着重咩咧？着重情感啦。着重靈性啦，着重感受啦，再唔係去衝鋒陷陣啊，好似青年啊、壯年咁樣樣啦。利用呢個老年嘅時候咧，睇到呢個 spiritual dimension， 呢個靈性嘅幅度啊。所以生命裏面除咗喺我哋食得好、着得好呢個物質性嘅幅度之外咧，係啊，你講得好啱啊，就係需要有呢個靈性嘅幅度咯。咁我哋信仰咧，就係俾我哋容易啲去進入呢個靈性嘅幅度。亦都俾我哋咧容易接受呢樣嘢，咁所以信仰上咧，我哋有一個咧，我哋稱為一個叫睇一啲事情咧係一個平心啊，即係話咧，我哋睇呢啲事唔係話我一定要我去到晚年要好似翻壯年咁樣樣去衝鋒陷陣，要呢樣要嗰樣，而我哋接受上天俾我呢樣嘢。如果我哋話老年係生命必經嘅階段，咁上天亦都喺呢個階段裏面咧，想我哋去認識生命嘅另一個層面，愛嘅層面咯，接受或者施予嘅層面咯。或者係反思下自己一啲深層嘅層面啦，因為英文有個字叫 Kairos 啊，契機，即係我都覺得人生即係我哋都會留戀我哋嘅青春壯年，但係我哋都要了解人生都包括晚年嘅，咁所以就唔應該完全係負面啦，而係我覺得去到生命嗰個階段咧，就係個 Kairos，你就要 make use of 嗰個階段做最好嘅嘢咯。
我哋就係咁樣睇嘢，就係呢個契機啦。即係話，就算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我哋話嗰個困難，我哋睇嘅時候係磨練我去睇到一啲另外一個層次嘅嘢啊嘛。我哋嘅信仰裏面基督一樣，即係話佢亦都經歷咗一啲困難先去死亡，先復活噶嘛。同樣道理，咁所以我哋如果睇一啲面對一啲好似逆境或者唔係我哋心目中嘅嘢時候咧，我哋睇嘅時候咧，睇深一啲，喺嗰裏面，上天必定有另外打開另外一隻門俾我哋去睇另外嘅嘢嘅。聽咗咧咁耐咧，我嘅反應咧就係呢個 spiritual dimension 咧，就唔係一個短期嘅嘢，即係一個長期嘅浸淫先至做到嘅。但係好多人咧係好不幸咧，嚟嗰下咧，好似個 tsunami 咧，一嚟就嚟㗎啦。咁我想請教你，如果我有一個朋友，咁佢咧個媽咪咧就腦退化症得好急劇，即係佢冇乜準備，已經去到好差嘅狀態。譬如話啱啱做完一個手術 trigger 咗咁樣，我覺得我冇能力去 counsel 到佢，咁我叫佢嚟揾你。就係話而家個情景已經好嚴峻啦，我即係有啲支持唔到啦。咁我想問下，喺一個咁嘅情況咧，你會有啲咩 advice 俾呢個人咧，係可以去 cope 嗰個處境咧？咁我諗咧，首先咧，你嗰位朋友咧就要接受呢個現實，即係話佢當然我假設佢已經盡咗佢嘅能力啦，無論醫療上啊、財力上啊等等啦，咁都唔能夠再延長得幾耐啦。咁佢要接受咗呢一個自己盡咗力呢個現實。第二咧就咧，佢要交託呢個，即係我哋睇無論嗰個就嚟過身嘅人咧，佢都係上天嘅子女，都係天主所愛嘅。咁嘅時候咧，我哋話天主都係生命嘅主宰嚟嘅，佢比每個人嘅長短都有唔同。我哋將呢個交託俾佢，自己盡咗力。我哋嘅生命就係使到被照顧者或者我哋都能夠感受到愛，愛係生命嘅真諦。即係話喺我盡力嘅時候，我能夠使佢感受到親情嘅愛，而喺我照顧嘅時候，我亦都感受到佢嘅反應。將信仰我哋擺喺愛做中心嘅時候咧，我盡咗力，使到被照顧者或者自己照顧者或者自己嘅親人兄弟都感受到呢個親情嘅愛，我哋就唔需要去捉實話你要延長得幾耐，因為我哋信仰話俾佢聽，上天先至係生命嘅主宰。我哋嘅責任係好好咁活出上天俾我嘅恩寵，我嘅生命使到自己，使到周圍嘅人都能夠感受到愛。我哋話活在愛內，活在主內。當佢過身嘅時候，佢係回歸天家愛嘅根源，可以進入一個愛嘅環境，仲有咩擔心？有乜嘢嘅唔捨得呢？所以當我哋有呢個信念嘅時候咧，使我哋轉念啊！頭先我講過咧，信仰就係俾我哋呢個轉念，提升我哋嘅意念，睇嚟好似負面嘅嘢，睇成一個正面嘅嘢，去一個更好嘅天家。我亦都盡咗我子女愛嘅工作、愛嘅生活，喺佢在生嘅時候，活在主內，活在愛內。咁有咩遺憾呢？所以信仰使我哋能夠衝過呢個驚濤駭浪，由負面睇返正面，咁就輕舟已過萬重山啦。多謝你今日好深情嘅分享。